我哋咧打算嚟呢一間，我已經係第2次嚟㗎啦。佢嘅卡巴係好好㗎嚇，同埋唔貴啊，20幾蚊嘅啫。卡巴啦，35蚊現場喺門口製作。我哋揀咗個牛肉60啊，最平都。全部都係牛肉嚟嘅喎。上嚟咧就烤羊肉串，6蚊一串。我哋又冇叫有嗰個竹穿住嗰個啦嚇。各位觀眾大家好啊！我哋又出嚟揾好嘢食啦。咁我所在位置咧就叫做環市東路，呢度咧就好多非裔商人嘅。面前會見得到好多呢啲中東菜嘅餐廳啦。呢個係阿澤洛西餐廳。之前疫情嗰陣咧，呢度曾經試過大火啊！真功夫，真功夫仲喺度係嘛？咁啊賣咩咧？嗱，賣下啲手提電話嘅嗰啲配件啦嚇。即係非洲菜嘛？非洲菜。港式飲品喎，呢度仲清真嘅雲南米線，哇！好想食土耳其燒烤喎。係啊，嗱，如果你想地中海菜，係嗰啲中東啊，包括拉丁嗰啲唔關事嘅，阿拉伯就喺度食嘅。度咧就係我夠膽講係整個大灣區最多嗰啲中東菜嘅地方嚟啊！呢個係土耳其啊，寫住係咪？即係應該係整個大灣區，我覺得連香港都不遑多讓啦。唉，唔好講，哇！喺度換緊美金添啊，仲要，啲似馬來西亞嗰個嗬。係啊。行下先啦，我哋行下先啦，太早，而家4點幾嘅，依家4點42分啫。我哋試下呢個啦，不如。係土耳其菜嚟嘅，其實我哋住喺附近好近嘅啫。哦，呢個我食過啦，叫外賣。呢個波島西餐廳啊嚇，呢個啊，佢嗰啲烤肉啊。跟住點嗰啲蒜頭醬好正嘅喎，但係裏邊好似華人多啲喎嚇。呢個似快餐店嚟嘅。如果喺前邊繼續往左轉咧，我哋就可以去得到越秀公園啦。前邊就係小北地鐵站，廣州地鐵5號線。呢度有一個土耳其餐廳喎。反正就喺附近啊，最唔似中國嘅地方啊！跟住呢度咧仲有沙威瑪，即係嗰啲卡巴嗰啲啊，類似嚇，係喎，唔使去馬來西亞啦，好多人食嘅喎，沙威瑪。去睇過啊，價錢都唔算話勁平嘅。最平都要60啊！係啊，60-70蚊。係人民幣啊！一卷餅，我之前咧就上網睇過，佢係大卷嘅，飽嘅，一食你就會飽嗰種嘅，好飽嗰種嘅。咁另外大家亦都會講，喂，會唔會治安唔係咁好？大佬咁大部特警車喺度，裏邊嚇，即係其實都係震懾作用嘅啫，唔通真係捉咗嚟？包括我哋嗰邊都有部啊，唔係嘅。有好多人都話會唔會嗰啲非裔人士嚟到廣州好亂㗎？咁確實喺最開始我哋係會有呢方面嘅擔心嘅。但係我對廣州嘅治安咧好有信心，包括大家啱先見到嗰部車㗎啦，唔止一部啊，有啲會有更有機動性㗎啦，有啲仲荷槍實彈嘅警察啦。最初佢哋都係咁嘅，但係久而久之。人哋都唔會亂嚟，咁你仲夜望住人做咩咧？而且事實上咧，佢哋亂嚟嘅動機唔大嘅。點解咧？佢哋嚟做乜嘢咧？唔會話嗰種咩零元購啊！係，佢唔會搶嘢。而且你撳槍㗎嘛，刀都唔俾帶。係啦，刀都唔俾帶。佢琴日坐地鐵見到嗰個洋人、白人定係咩人咧？係啊，佢肯定一係有刀。佢裏邊係有一啲禁制嘅嘢，譬如可能刀仔啊，或者香水啊，咁最多香水一樽嗰啲咧。咁佢咪要睇咯？嗱，佢哋嚟做乜嘢嘅咧？呢種非裔商人，佢哋咧係嚟採購嘅。咁咧，廣州最多嘢採購㗎啦，乜鬼都有，汽車零配件。據説啊，喺嗰個咩村話？非洲嘅嗰個尼日利亞，係尼日利亞有條村啊，有一個商人咧就喺年輕的時候咧就嚟到廣州，咁然之後因為佢村裏邊咧就冇嗰啲汽車零配件啦，咁嗰位商人咧就喺度開始，因為佢最初唔係諗住嚟呢度嘅，喺度讀書嘅咋，咁啊買咗啲汽車零配件，幫佢老鄉就買咗翻去之後咧，慢慢需求非常之大，因為嗰邊冇，係嗰啲咩咧舊車拆出嚟嗰啲啊，久而久之咧
成條村都發咗，佢淨係咁樣做汽車零配件嗰啲拆出嚟嘅二手生意，成條村都發咗。咁佢一個學生諗住最尾佢係外語學院讀書嘅，讀下書走去做埋呢啲，咁因為佢識中文啊嘛，係咪？佢又陳田村其實係好近外語學院嘅啫嘛。久而久之，成條村都發咗，咁佢點解要喺度做壞事呢？如果佢做壞事俾人遣返咗翻去老家，咁點辦呢？呢條村嗰啲人放過你喎，你俾佢做壞事，佢都唔做壞事啦。所以咧，我認為好多都係可能你會有偏見啊，又或者點樣啊，係不能夠咁嘅嚇。就正如好似如果我哋華人去到外邊咧，人哋覺得你就係會有嗰啲唔好嘅事情會做噶啦，其實唔係咁，大佬係嘛？好老實講，佢哋甚至乎比我哋華人有啲事情更守規矩，因為佢哋唔想俾人遣返翻去，然之後咧就冇咗呢條生意水啊，咁咪真係死㗎啦！經過咁多年啦，由我剛剛開始出嚟做嘢嗰陣開始多嘅，咁啊嗰陣係2000年左右啦。你話如果真係對我哋最大影響咧，唯一就係佢哋啲香水，實在真係唔慣，離遠就聞到㗎啦。一齊入去 7-Eleven 買嘢咁樣咧，係哇好難頂啊咁咯，或者地鐵啊咁係好難頂啊嚇。莫講話其他壞事啊，就算佢哋一路行一路食煙仔都比較少啊，唔好講冇嚇。都比較少，咩行過濾口水啊嗰啲咧比較少啊，唔好講冇。咁另外咧，當然啦，亦都可能有觀眾會話：呢啲環市路呢度物價咁高，佢哋住得喺呢度咧係相對好環境啲嘅。咁啊，可能三元里嗰啲會稍為龍蛇混雜少少啦嚇，可能會係啦嚇。一個法治之邦咧，其實就唔需要擔心呢啲東西嘅嚇。嗰啲手機卡。係啊，嗱，點解會咧？咁咧係咪全部寫晒英文喺度？佢點解要寫英文？寫俾我睇咩？咪先寫俾阿姨睇咩？唔係噶嘛，有人買先寫英文噶嘛。就好似我哋去到泰國咁，人哋會要做生意，想賣啲嘢俾你華人，咁點辦咧？冇講話泰國啊，就算日本都係啦。我哋睇見去日本個機場上邊寫住中文字啦、指引啦，係咪先？咁啊，當然啦，你話因為始終係佢哋遠道而嚟，你呢度梗係要有翻自己嘅一啲餐廳。相對咧，我哋會少啲可能喺雲吞麵鋪隔離一個非裔人士，就會少啲呢種機會嘅嚇。你哋係食翻佢哋嘅。係，而且而家嚟得呢邊呢啲咧，大多數咧，佢哋都係穆斯林，即係或者叫做唔食豬肉啦。簡單啲嚟講就係咁咯。我哋好少喺呢邊。除咗非裔商人以外咧，有啲膚色就冇咁黑嘅，佢哋可能會係中東人士啦。啱先咧，我哋經過路上喺環市東路，大概就係63層到去先頭環市中路嗰一段咧，係好多各個地方唔同嘅菜式嘅，中東嗰啲啊，譬如黎巴嫩菜啦、土耳其菜啦、新疆菜啦，非常非常之多嘅，都唔使驚。你睇下對面就有保衛祖國啦，係嘛？亂得去邊啦？開玩笑咩？咁呢度咧就有廣州市第17中學啦。我有一次咧拍過呢度啊。係。就喺嚟呢度睇過。咁啊，然之後有一個觀眾話：佢個女朋友，佢而家移咗民，就喺呢度讀書啦。係啊，佢嘅初戀就喺呢度。隨住呢個越嚟越多人喺度工作，咁啊肯定佢喺度生活過，覺得就好過翻去老家啦。咁啊，梗係娶妻生子。然之後咧，事實上佢都見到有好多混血中非混血嘅小朋友嘅。咁包括我女以前讀書咧，因為佢哋華僑外國語學校，據我所知佢哋咁樣係可以直接入嗰啲學校啊，我唔肯定啊嚇，以實際為準。咁啊，就算係都就近讀啊嘛，係咪先？中國足球希望就喺嗰度啦，好多人都話係啊。據說以後要統治亞洲，其實唔係。去非洲賺錢賺到笑。係啊，喺度採購咗買衫翻去非洲賣，賺到。中國人喺非洲。或者中國人喺非洲，點解咧又會？你哋係嗰啲咁嘅衫褲鞋襪出口去啊？咁其實都係中非貿易嚇。至於究竟佢係非洲人做啊，抑還是係中國人做咧？點解？我小學老師小學老師就同我講到佢話非洲咧係英語老師嚟嘅，佢去過非洲啊嘛。佢話
你如果想同佢哋做生意，佢話當地啲人咧係唔着鞋嘅。我唔着鞋嘅。佢話你只要教識到佢哋着鞋，咁就係一個無限嘅市場。哦，行下我哋嚟到北苑，北苑你開始晚市啦喎，外對面就係越秀公園咯，係啊。咁呢一帶咧，我哋就會叫小北花園，就喺前邊嘅啦。咁啊，繼續再去咧，就已經去到龍港所，其實就係核心地段。就算往前推，就算係南越王嗰個年代咧，呢度咧都係老廣州嘅地方嚟㗎啦。南越王啲人唔係就從呢度開始咯，挖唔到，挖極都挖唔到啫嘛。係啊，而家可能喺邊度嚟㗎？冇人知啊。阿趙圖啊，係啊，嗰個墳墓啊。以前咧呢度有個婚紗鋪啊，好勁嘅，而家就冇咗咯。就喺前邊，係啊，結婚嘅人少咗，影婚紗相嘅人又使得錢少咗，而家就變咗一個蜜雪冰城咯。係啊，就係呢度同埋大家樂咯。哇，蜜雪冰城好生意啊！一路講好多洋人嚟到嗱，真係唔係吹水啊！無論係非裔人士啦、白人啦都有嘅。咁啊，呢啲唔係喺度長住嘅，我估佢哋嚟經商旅遊嘅啫。係啊。其實老實講啊，中國嘅旅遊業仲有好大空間啊！係啊，即係唔去過出邊啊，特別你話譬如你話馬來西亞或者曼谷咁樣，你一對比真係嗰個開放程度好遠。係嗰邊更開放啲。內地咧就唔需要努力啲，再努力啲。其實不過國家可能有佢嘅考慮。係面前呢度就越秀公園，越秀區個名就係咁嚟嘅啦。咁佢點解嚟到越秀公園就係因為越秀山啦。啲小朋友就喺度玩咯，放電啦。係啊，等人食飯，今晚就早啲瞓咯，幾開心啊！咁另外呢個公園係免費嘅，都講過好多次啊。呢度有咩搞咧？呢度咧有泳池啦，到5·1節就會開翻㗎啦，越秀山泳池喺呢個方向過去嘅。而你哋喺一啲宣傳嘅影片裏邊會睇得到嘅五羊像啦，亦都係喺呢度嘅。啲妹妹喺度睇貓咪啊嘛，唔知啊。我哋要入嚟咧，就係嚟睇下啲貓咪嘅啫。要喺我哋屋企要去睇下啲貓咪，最近咧就係呢個公園啦。中間呢度就係一個蛙艇仔嘅。琴日我哋去北京路冇咩人啊。係啊，琴日我哋去北京路冇人。有啲可能翻咗去拜山。喺廣東嘅外地人就走咗。係翻咗去拜山，但係呢度就多人啦。係啦，廣州外地人走咗，跟住咧喺外省嘅人未到。係啦。而家咁你梗係嚟啦。係，而家就春遊啦，哇，幾開心啊！好少會見到咁多人。噴水。北京路少人。好開心咁喎呢個畫面，加3口落也洋洋啦。不過有啲船好似淨係得2個，係咯。我呢啲船淨係坐2個人嘅係嘛？遊客先做嘅啫。係。嚟廣州玩嗰啲。係。坐3個嘅。有得人去嗰個睇下嗰個花燈仲。好多小朋友玩呢啲喎，我哋試過朝頭早行過，人都冇過嘅。嗰啲小朋友望嚟望去，而家就都係望嚟望去，等排隊玩咯，同埋叫阿媽咪睇下揀邊個嚟玩咯，多人喎，又有得射槍啊！都係啲小學以下嘅。好多人啊！而家已經晏晝5點㗎咯，都咁多人，咪唔捨得走啲小朋友。咁啊嗱，講清楚先啊，呢啲機動遊戲咧係要另外俾錢㗎嚇，入嚟就唔使錢嘅。入嚟市政包咗㗎啦。呢啲咧就玩一次就俾1次錢，玩1次就俾1次錢嚇。前邊仲有呢個旋轉㗎嘛，哇！轉到醒晒啦，等緊上船咯，着緊救生衣。好開心喎！我未見過啲艇咁多人。係咯，咁密嘅嚇。
哇！你呢啲3、2日假期留翻喺市區玩，老婆有講緊，咁啊係，咁啊要睇下，因為食有得食，要玩有得玩。因為有好多人咧，其實係未必係正清咯，唔係一定係要呢幾日翻去嘅，又或者佢根本都就喺廣州拜山就係㗎啦，真係開心。一家幾口，阿爺阿嫲阿婆阿公咁樣推住架車仔，陪住一個小朋友玩，係啦，促進消費啊！最好係發啲消費券啦。係發多啲消費券啦。有鬼啊！好似澳門咁發錢啊！哇！呢個咁樣行嘅喎。我哋開始引隻貓落嚟，睇下有冇嘢俾佢食。但係似乎唔落嚟喎，佢想落嚟，佢實有辦法㗎。太多人啦！佢係一隻貓嚟嘅。太多人啦！係，佢有啲驚。驚！跟住諗啊，喺度諗，思考緊，唔落嚟都係。佢思考咗好耐。同埋佢，因為我好少嚟嘅，嗯。可能佢認得嘅人，佢就會落嚟。嗯。呢度仲有一隻黑色嘅，呢隻好冷酷。喺越秀公園咧都係有餐廳嘅，呢個係西餐廳，園林風西式餐廳，食 pizza 咯，隔離就下午茶啦。咁啊中間仲可以租個禮堂，可能擺唔係即係嗰啲行禮啦，結婚嗰啲行禮啊，舒服嘅嗬。應該仲有飲酒。呢個咖啡店，佢又瞓一隻啦，喺度瞓緊覺。呢隻爛啊！俾嘢佢食啦，醒啦，淨係諗住食嘅啫，瞓覺都唔瞓。都係唔食喎，佢唔食陌生人嘅嘢，開始望咗眼。諗緊啦，佢諗緊究竟瞓覺定係食嘢好？小魚乾啊！係啊！真係難得，終於叫醒咗佢啦！上邊仲有冇啊？嚟啦！啊，使唔使？食啊！蠔豉係嘛？蠔豉啊，都唔係蠔豉，蠔乾。蠔乾。咪嗰啲細粒嗰啲。因為放得比較耐啦，喺冰箱。佢聞咗一下。聞咗下唔食啊？呢種都唔食就唔食㗎咯喎。呢啲都唔食啊，真係好。你咩都食㗎喎。佢又問緊你仲有啲乜嘢？喺度諗緊。我俾佢都唔食，硬嘅可能。呢個係聞下。完全唔理喎。聞都唔聞咯喎，今次走咧，識食啊佢。又喺屋企攞。佢平時食慣好嘢啊，有啲模式咁靚就知啦。乾先得喎，呢啲海鮮乾都唔食喎。你一食到肥肥白白咁。呢度又瞓一隻。佢好似係咩啊？好靚啊！嗰啲毛。我未見過呢種顏色嘅貓啊！佢點解咁得？食唔食啊？嗱呢隻，我睇你試下。因為我諗緊係咪有啲咩嘢食？你要聞。我知啦，要細粒先食啊！食喎！跟住咁埋到嗰度，跟住走咗去，因為嗰度又出幾隻出嚟啦嘛。你睇，跟住餵貓咪嘅姨姨嚟咗啦。後就有呢個係玩機動遊戲喎，好熱鬧咁喎。但係咧離遠咧，佢好似喺度打緊啲地樁咁啊！我哋離遠聽見，原來唔係嘅。
過年啊，猶豫。梗係啦，遲啲天氣啊熱㗎啦，趁住依家嚟玩。不過熱天都係要玩嘅。6點都唔捨得翻去。係啊，天黑都唔捨得走啊。不過仲有排先天黑。好難得見到咁多人喎嚇。哇！嗰個轉到肺都歪。哇！玩得咁刺激啊！咁刺激啊！玩到。我哋細個就玩碰碰車咯，因為呢一種依家就我以前都會玩上邊，係人力踩嘅，人力踩而家係電動。電動呢個我夠膽玩咯。哇！好似過節越秀區真係過節啦，今日可能係成個越秀區啲小朋友走晒喺呢度玩。咁你行完公園之後咧，你要做嘅就係去揾嘢食啦。咁啊，正如之前所講啊，我覺得咧，大家翻嚟，除非你日日食嚇，天天食，你喺馬來西亞嚟咁，梗係冇鬼食啦。去前邊，我哋推薦先頭嗰幾間餐廳啊，試下啲異國風味中東菜。不過咧，我哋睇過啦，價錢並不太便宜。因為我哋食過馬來西亞嗰啲，就知道價錢啊，哇，即係幾倍啊，5倍有冇啊？差唔多啦嚇。同一個卡巴，馬來西亞譬如賣15-16蚊到啦，大概。我以為睇錯120蚊。寫 RMB 喎，大佬。寫 RMB。120蚊人民幣一個嗰啲。咁而且仲有個問題咧，就係先頭啊，我哋望到嗰一間唔代表全部啊，係華人嚟嘅。咁我哋追求異國風味，應該就係一個洋人切可能會更好嘅。好似馬來西亞嗰啲土耳其啊、阿拉伯嘅人咁樣切可能會好啲啊！佢可能未必俾佢開得到啊。係，佢肯定要有中國人參與到入嚟先得嘅，係嘛？咁啊點都好啦，我哋今次咧就唔去嗰度食，我哋去翻新疆菜嗰度食，除非嗰啲全部坐滿再算嚇。而且嗰個位置租金好貴。係，嗰個位置租金貴過村裏邊，即係村裏邊新疆菜好多嘅嚇。咁你亦都可以選擇北苑嘅嚇。如果要食粵菜嘅話，首推㗎啦嚇。喺呢度你唔想行咁遠，就係北苑食粵菜。我哋又翻嚟呢個環市路交界啦嚇，再喺上邊睇下，呢度下邊黃色嗰度好多單車嘅地方咧，就係地鐵站。咁咧要去食新疆菜咧，就喺呢度入去。咁點行咧？大家睇到啲人行天橋，一路行喺嗰度落去嗰度有個窿，行入去就係㗎啦。咁如果想翻去63層啊花園酒店咧，就沿住嗰個黃色嗰度咧，我啱先講嗰度落去下邊就係㗎啦。呢個方向望過去咧，就係行翻過去越秀公園咯。同埋繼續往前行咧，就係應元路，即係中山紀念堂嗰個方向咯。咁啊，再行咧就係倉邊路啦。真係好多非裔人士喺度住啊！識講價添啊！做生意住啊，梗係識講價噶嘛。分分鐘叻過我啊！我睇過應該正常叻過我添喎。佢認嗰啲貨值幾錢啊？佢哋就係買呢啲啫嘛。呢個就係我哋越秀區嘅小北啦。咁啊喺嗰度行入去，嗰度。呢度仲可以睇火車喎，我哋睇到都睇咗30年咧，冇乜好大興趣嘅。呢條火車路咧，譬如話你去香港，好似翻到嚟都會經過呢度㗎。去廣州火車站嘅話，去廈門當時都係廣州火車站落車都會經過呢度。當你喺地鐵站出嚟，咁咧就去食晚飯喺前邊往右轉去到嘅。好方便，喺路上咧，確實真係見到好多非裔商人嘅嚇，呢個係事實，大家都見得到嘅，好多係嘅，佢哋嗰啲香水好勁嘅，都唔使話用隻眼唔使睇就有攞個鼻聞都聞得到嘅。以前呢個叫寶漢直街，我即係唔敢講一定啦嚇，但係咧都算係比較靠前。
作為一個自媒體嚟講飲食嘅咧，我哋係比較早嘅。講咗之後咧，就好多人得天獨厚嘅優勢咧，就我哋住得比較近。我哋知道佢係點樣樣。係啦。啲人咧又覺得呢度亂啊。好亂啊！點解唔敢嚟？其實就唔係嘅，而家都已經唔使啦。以前有個揸住機關槍嘅，就企喺呢個位置啊嚇，而家都唔需要啦。係啊，唔需要啊。而家嗰個位置變咗擺電雞咯。係啊，電雞緊要嗰啲，有地方擺電雞緊要啲。亦都係會有警察喺度值班嘅嚇。睇下今日有幾熱鬧，有冇好多中國人喺度、漢人喺度咧都有，但係比例一般一般啦。咁呢度咧其實係一個城中村嚟啊，最近環市路嘅城中村應該都算啦吧。咁而家都仲係城中村嚟㗎，所以咧佢哋就會可以租啲地方出去，自己決定啊，租啲地方出去俾人哋住咯。又唔同咗，又旺咗喎嚇。喺度買啲電器翻去佢哋老家啦，電飯煲啊咁，跟住又賣衫咯。呢個新開嘅，呢邊都係喂熱鬧過上次好多倍喎。上次好似冷清啲，今次就多人啲。好賣應該就係呢啲嘢，賣翻去好好賣啊！當地翻到非洲邊度有呢啲貨啊？咁開始咧就餐廳啦，見到裏邊咧係咪好有非洲風情咧？呢間都可以啊！我哋咧打算嚟呢一間，我已經係第2次嚟㗎啦。佢嘅卡巴係好好㗎嚇，同埋唔貴啊，20幾蚊嘅啫。唱歌咁嘅喎，喺度切嘅。喺廣州食過咁多咧，呢度係算係比較中上水平嘅。我哋入咗嚟餐廳啦，咁喺呢度咧，我哋推薦2間，一個就係呢度，另外一間咧就我哋以前成日去嘅，但係成日去嗰度咧有個小問題咧，就係佢個台係好細嘅，係搭台不在話下咧，仲可能會好似呢度啲台就擺咗一碟飯就擺唔落咁嘅咯，所以咧我哋揀翻呢度啦。呢度咧就叫新疆大巴扎美食餐廳，就係咁啦。呢條路基本上都係清真菜咯。對面老細喺度整緊嗰啲大包咯，會有卡巴咯，即係嗰啲捲住嗰啲肉，同出邊外邊嗰條街咁貴嘅比起身咧，呢度2到3倍價錢咁滯嘅，嗰度3倍到啦，係啊。英文好多嘢食㗎，烤魚、烤肉、手揸飯，你都嘴喐喐啊！會有數碼點餐，亦都係會有餐牌俾你嘅。咁啊，老婆睇緊嗰個，我睇呢個牛肉大串、羊肉串，梗係要食羊肉啦。羊肉串6蚊㗎啦。皮帶麵，哇！呢個好啊！皮帶麵大家知唔知係咩？即係好闊嗰啲麵啊，熱門組合添喎，仲有咁啊，仲有狼咧，即係大餅，新疆大餅。紅柳大串，飲品方面都好多好特別嘅，杏乾茶、手揸飯，哇！手揸飯貴啲啊，38，烤包子、拌麵、羊肉大串，有分嘅喎。嗱，紅柳串咧就貴啲嘅，佢嗰條紅柳穿住咧啲肉啊香啲嘅，據說。大盤雞、中盤雞，有一個麵，淨係烤肉都有咁多款，烤羊排，同埋成串嘅烤肉，好多，數之不盡。應該第3定第4次入到嚟呢度咧，我都唔記得啦。入邊嗰間我哋成日去嗰間好鬼窄啊！嗰度就窄咗啲，呢度係上一次發現都可以。呢間新開冇幾耐，都唔叫新開。如果講係嗰間應該就最老字號喎，呢間就你其實裏邊仲有一間，不過佢哋會唔係成日開門咯。總之你嚟到呢度樣樣都係新鮮，唔使話一定要揀啲我哋推薦過嗰啲啊，你想邊間就邊間就最好嘅。甚至乎行到街尾仲有喺廣州開咗好耐嘅意粉屋添。
水啊有故仔講，水都有故仔講啊嚇。先頭我喺度賣水，藥房買，咁咧即係人哋啲普通話唔係好正啊，或者我聽得唔係好叻咧。佢話4蚊兩支啊，咁我諗住哇10蚊都幾貴喎，即係兩支10蚊啊，因為普通話10同埋4係差唔多噶嘛。我諗住嚟到都冇計啦，10蚊10蚊，唔好意思係4蚊兩支，仲平過翻去多寶路，多寶路都收5蚊。係啊，呢度你要啊識英文，哦，即係喺度開鋪要識英文啊！嗯，哇！人哋咧賣感冒藥啲咧，買感冒藥都要識英文啊！係啦，係啊，好緊要。送上嚟咧就係烤包子，我淋㗎係嘛？我以前嗰啲硬喎，硬到咬唔入嘅，我唔識以為係硬嘅，好熱啊！即係應該係淋㗎係嘛？唔係應該係硬嘅，應該係硬嘅。哦，我見阿老闆娘喺門口係咁砌，哦呢個都到啦，謝謝。我哋分開兩個喎。啊，真係好啊！我咧就卡巴啦，35蚊現場喺門口製作。我哋揀咗個牛肉60啊最平咯。全部都係牛肉嚟嘅喎。唔怕講啊，其實有一次外賣我試過叫過嗰間，啱啱喺馬來西亞翻嚟嗰陣，好想食，咁啊叫過一次，60幾銀。你先頭講嗰間，最尾結果大家估下係點啊？首先唔難食㗎嚇，佢個皮係好脆，但係裏邊嗰啲肉咧，我當時係叫牛肉餡嘅，但唔知點解佢嚟咗嘅係羊肉餡咯。咁我唔中意食羊肉嘅，就係咁。好熱呢個就係老婆分配俾我，先試下呢個先啦。裏邊真牛肉，因為點解咧？睇住個老細喺度切嘅。哦，都係好酥嘅啲牛肉。咁啊，我啱先收翻先頭講嗰句説話嚇，我一樣味嘅。老闆，呢邊好嫩啲肉。我呢邊買的。佢嗰個皮咧係脆㗎，烤到切嗰啲肉，大家睇見啦，咁樣切落嚟。裏邊有蔬菜，好健康。哦，爭啲跌咗添，哇！我明啊，佢哋啲牛肉唔似我哋啲牛肉，有陣羊肉嗰種騷味嘅，怪唔得啦。就係上次我外賣先喺門口，老婆睇見60蚊一嚿嗰間，我話點解佢俾錯我嘅？即係但係你諗我又冇理由㗎，羊肉唔平㗎喎，即係講明佢做嘢好馬虎。當時我係有咁嘅印象㗎，但其實原來唔係。即係我哋喺馬來西亞食到嗰個表皮係冇咁脆。係啊，但係佢唔同嘅啲做嘅法。係做嘅辦法唔同啊！上次係喺嗰個係敍利亞風味嘅，呢個係新疆風味嘅。裏邊好多肉。你咪話食完咁樣都會飽啊？呢個送上嚟咧就烤羊肉串，6蚊一串，我哋又冇叫有嗰個竹穿住嗰個啦嚇。正常咧就應該係叫個新疆大餅囊嗰啲嘅，但係真係太多嗰啲主食咧，即係食咗咧就飽晒，所以冇叫到。但係如果你想食到更正宗嘅風味咧，你應該係叫一個餅，嗰個餅搣少少就係咁樣夾住啲肉揼到口食嘅嚇。我哋就冇咁做。你叫10串先，食到你傻啦。佢唔會太乾，我呢嚿已經冇嘅。先頭老婆嗰邊仲有啲番茄添，帶多啲蔬菜。接落嚟到呢個，呢個裏邊咧係羊肉嚟嘅啊！咦，我食嗰啲係好硬嘅，呢個整起身咧，摸起身咧就唔係好硬咁樣嘅。哦，其實我唔係好中意太硬。你肯入邊啊？咩嘢餐啊？哦，羊肉嚟嘅羊肉，反而呢個唔酥喎，有肉汁嘅啲肉，有嗰啲肉嘅纖維嘅，
同埋唔會好鹹啊。我肚餓行到啱啱好時間，食到後段有少少鹹，但個皮都唔係好硬，好難咬開嗰種感覺。同埋現場咧，因為我費事影人哋啲樣啊，會有廣東人咧，我見到會有非裔人士啊，咩人都有，係今一餐肉嘅比例好高，好高嘅啲羊肉串啊！佢哋呢啲羊肉係，我呢個唔係最貴嗰款，最貴嗰款係會有骨嘅。接嚟試下呢個，呢個咧佢係咁嘅，佢一嚿咧，呢嚿咧係要肥嘅，要肥瘦相間先得嘅嚇。咁啊，我哋呢啲咁樣咬嘅嘢，正如師兄所講係攞個大餅夾住食嘅嚇。好嫩喎呢個，最嫩嘅一個呢個，佢係點做咧？呢個首先咧喺啲羊身上切啲肉出嚟，然之後有啲醃料醃完之後穿，咁一定要醃過先得嘅。呢個係佢哋有啲醬汁，獨門醬汁，個老闆娘喺度醃緊嘅。呢一間都似係炭燒，哦應該唔係炭燒啊，更正啊，少量嘅辣。睇呢一嚿又似係炭燒，跌落嚟咧就到呢個，呢個就係家常拌麵，睇上去好似有辣，其實唔係嘅。啊，下邊嗰啲係番茄嚟嘅啫，嚇。咁呢啲肉咧，老婆證實過啦，係羊肉嚟嘅。咁另外咧，佢個麵咧係手工麵嚟嘅，接受得到嘅。大家睇到啲麵咧，就知道佢唔係機做嘅，真係手工做。即係主要你係喺間店做咁啊，另當別論啦嚇。佢又唔算太鹹，下邊主要係一啲番茄汁嘅味，仲有一條走咗嚟呢度添。先頭咧講到闊條嗰種麵咧，我好似食過，佢係好唔似我哋咁樣可以慢慢夾佢一條過嘅，都幾過癮嘅，有機會可以試下。第一餐啦嚇，最尾埋單咧，連埋外邊嗰個卡巴，外邊嗰個卡巴係35蚊，裏邊嗰個咧就50蚊，淨係收咗。食個雪糕先，繼續啦。咁咧嚟到呢度咧，一定要食，就算你先頭嗰啲唔中意食，唔食都要食呢個，個係必食嘅。係啊，先頭嗰個都未算係必，呢個係必，手打雪糕必食嘅，無花果味、哈密瓜味、杏子味、堅果味、香蕉味，好多都有啦。堅果定係要咩味啊？抹茶都有喎。好啊，一個無花果，一個堅果。杏仁啊，杏子啊，哦杏子味。我唔要杏子味，就係要堅果同埋無花果。你要堅果啦，好嘛？好，好。咁我要杏咯。好，我要無花果。你揀一個。買咗2個雪糕，14蚊嘅。7蚊雞。哇，好吸引啊！手工雪糕。7蚊雞啊一個。7蚊一個啫。跟住你嗰啲奶嘅味咯。哇！佢又講人哋啲大牌子名啦。一日講人哋麥當勞。咩啫？唔係嗰隻嚟啊！即係另外一種味道㗎。佢食落口咧，嗱睇個樣啊，我講。好原始啊！有啲做得唔好嘅咧，佢係會有嗰啲冰渣。咁啊，呢個睇個樣都似，但係食落口咧係好香嘅，好滑嘅，因為佢咧用牛奶。嗰啲奶啊，最緊要啲奶好食。7蚊雞啊！呢個係必食嘅，我呢個係無花果味好似。其實呢個唔係重點。熟咗你平時嗰種。咁喺呢度咧就真係聯合國咁啊，老婆不停喺度講。你想唔想食啊？我個？唔想，堅果咯，7蚊一個。仲食到一粒嗰啲堅果嘅。係啊，有果肉嘅。有果肉嘅。呢個美食城又越嚟越旺喎，係下次試下呢度。呢間呢係新開，上次未開。烤雞啊，我估嗰啲應該係。
咧就嚟到呢度啦。如果大家唔怕坐得好逼傑嘅咧，我認為啊，呢條街最好食嘅反而其實係呢間，好正宗。不過坐得係好逼傑嘅。不過咧，阿老奶奶又不在啊，有個中年婦女啊喺度坐陣嘅時候最好食嘅啦。可能休息啩，有龍啦，有烤包子啦，嗰啲羊肉串啦。雪糕啊，達人啊，都好識嚟呢度揾食。你成日喺呢間買羊肉嘅，個老細好好傾嘅。好嘅，有非洲嘅。係有非洲嘅。有唔知邊度嘅啦。中東嘅。有中國人。有廣東人。係啊。中國啊，即係兩個。仲有呢個啊。佢嗰個盅裏邊咧，羊肉湯嚟㗎，58蚊。去到新疆必食嘅句説話。餐廳裏邊都幾企理嘅，係羊肉湯，我哋飲過呢個，好凍嗰陣先至好嚟啊，好好飲㗎，天氣一凍，同埋呢度咁誇張嘅咧嚇，咁多人嘅咧，下次嚟呢度試下不如。呢度咪食過咯？食過啦咩？食過啦，呢兩間。好騷啊！係啊！哇，排隊排到咁樣喎！係啊，嗱，依間我哋又食過啦，嗱，依間。係啊係。當時就食呢兩間咯。好似北京路排隊嗰個食乳鴿咁咯，似唔似啊？似啊！琴日我哋經過北京路就係最多人咪排隊食乳鴿嗰度咯。誇張啊！佢呢度嘅咧喂，反而見唔到本地人喎，即係唔係，反而全部都係本地人，係講錯，即係嗰啲中東啊、非裔啊，反而少喎。下次試下呢間先啦。咁樣排隊嘅，哇！大家有機會翻嚟咧，真係要過呢邊試下。我之前有觀眾都睇咗我哋推介，咁啊嚟過，佢哋都話嗰種感覺、嗰種風味係完全唔同。其實你哋都可以發掘其他嘅，因為我哋就樣樣都去試。咁咧，亦都唔需要擔心話任何治安問題。大家先又見到啊，嗰度排隊嗰啲全部都係廣東人嚟嘅，係咪先？唉，點會有問題啊？而且其實真係冇嘢，大家放心啦。唔係好似社交媒體嗰啲人未嚟過，佢梗係會有好多偏見，佢以為係咁，佢一睇見黑人就覺得係佢哋會搶，就好似人哋如果係偏見睇我哋黃種人一樣，又覺得我哋好似以前紮辮嗰陣咁，係唔可以有呢啲偏見嘅。第度我唔知，至少呢度冇，係啊。冇嗰種話搶嘢偷嘢啊！係啊，食煙仔隨便揸住喺街行都少啊！有時包括內陸啊、外省啊、網上啊，成日話廣州好多黑人，咁又如何啫？咪係咯，又如何啫？係嘛？佢哋安居樂業嚟呢度揾食㗎嘛，嚟賺錢㗎嘛，係嘛？開齋節都要注意翻呢樣嘢啊！嗱，我哋唔識㗎嚇，開齋節係會休息嘅，有啲餐廳。夜環市中路就越嚟越熱鬧啦！嗱，包括對面先頭我哋話好貴啊，唔捨得食。其實咧啲嘢一樣嘅，又唔係話唔捨得。你話如果淨係得佢有嘅，咁啊再貴啲都要食。因為我哋咁熟，我哋梗係揀間平㗎。係啊。咁其實一樣嘅啫嘛。係啊。而且我哋仲要食過馬來西亞嗰啲嘢再平啲添。咁真係冇必要我覺得。一見到嗰個價錢咁啊！係啊。嗱，我從來未食過，我知道嗰度係最好嘅，咁啊食就食啦。舊同錢有仇咧。係啊，先頭食咗85蚊，你連埋個雪糕加埋都唔使100蚊。係啊，食到飽。14蚊、85蚊。有甜品啊！啱啱好99，長99啊！呢站啊方便啊 ，D 出口一出嚟就係㗎啦。嗱，大家記住啊，小北站咧，地鐵站咧係比較容易行錯㗎。我哋咧自己住咗咁多年咧，出站都睇好耐都諗唔到究竟邊個站可以出。如果你哋想嚟呢度食嘢，記住 D 出口一出嚟啊，咁啊跟住啲人行係㗎啦嚇。亦都俾啲旅遊推薦大家。之前咧有觀眾問過酒店點揀好啊，咁啊大家唔需要擔心。呢度咧老城區之中啦，只能講係靚酒店最多㗎啦，唔需要擔心嘅。點解咁講咧？因為琶洲嗰邊其實佢仲靚，但係你去琶洲住啊，係嘛？你去琶洲住啊？冇嘢食啊！住呢度有咩好處啊？先
有呢度啦，小北呢度啲中東美食啦、西域美食啦。第二，住環市路去天河好快嘅，係啊，好快啊！ 5號線巴士，5號線咁樣坐巴士打車，載住或者行過去都得啊。係啊，去天河城啊嗰啲咁樣樣咧，你唔使驚話喺天河城玩到好夜啊，點辦啊？翻酒店坐半個鐘頭車冇啊，嗰度行啊唔好啦，打個車一陣就到嘅，幾熱鬧夜晚黑。有呢個麥當勞，裏邊有好多非裔人士，呢啲咪大團結咯，係嘛？全部都係做貿易㗎。係啊，非洲人做貿易㗎。係啊，全部做貿易。呢度啊。除咗非洲，仲有中東。中東，土耳其啊，好多個。買機票翻鄉下又有，咩都有㗎啦，先頭咧，我哋咪見到喺個餐廳隔離，咪好多人買嗰啲鞋嘅。大佬佢即係對腳着得咁多咩？買啲板翻去，嗱大家又會奇怪咯。喂，賺到錢嘅咩？大家回想一下，翻到80年代嘅時候咧，廣州啊，咁啊入口咗好多香港嗰啲喇叭褲，咁啊全國各地就嚟廣州買，有好多老闆當時係賺到第一桶金嘅。喺香港嗰啲咧就已經係即係唔好講話冇人着啦嚇，但係咧價錢係買唔起㗎啦已經，因為太容易得到啦嘛。咁但係咧喺廣州又或者內地唔同，同樣而家喺呢度嗰啲手機殼大佬土到不能再土，我講嘅嚇。但係咧翻到去佢哋老家咧就唔同啦，哇咁新潮啊，會閃㗎，咪好賣啦，咪賺錢啦，好過賣去你哋睇緊片嗰度，一陣又話要查嗰個包裹，一陣又話要關稅啊，係咪？嗰邊唔使嘅，一樣係咁好賣啊！咁啊，至於呢個 topic 咧，第日慢慢再講啦嚇。前邊咧仲有黎巴嫩菜啦，再往後咧仲有幾間西餐廳都好出名嘅。今次咧就帶大家睇過晒佢啦。酒店方面咧有幾個選擇嘅，咁如果你靚嘅最好嘅當然花園酒店啦，呢個毋庸置疑㗎啦。咁當然價錢都比較貴啦。咁啊，再次一等嘅就比較老牌嘅，譬如話白天鵝賓館啦，亞洲白雲賓館，因為白雲賓館係白天鵝賓館運營嘅。咁啊，再前啲又有全季啦，等陣前啲去到前再同大家講下，我係呢間啦。以前咧就飲湯嘅廣東菜嘅，食黎巴嫩菜依家。咁啊，反而咧前邊咧電視台咧就差咗，而家電視台啲生意非常之差嚇，嗰啲部門 cut 得就 cut，嗰啲線啊 cut 得就 cut，嗰啲頻道 cut 得就 cut，連咧樓下嗰個叫咩啊？嗰個餐廳都冇鬼賣嘅。嗰度係啊，都城快餐仔粵新大酒店下邊，咁咧呢邊係越嚟越旺，大家見到啦。嗰邊咧電視台咧就差咗好多。巴嫩菜，巴嫩菜啊！係啊，貝魯特就係佢嗰個首都個名嚟㗎嘛，坐得幾舒服，你睇下，係咪？坐得幾舒服，大把有得食啊！坐得幾舒服啊！麓湖電梯近我哋屋企啊！哇，450萬碌湖電視台啊！哦，電視台大院450萬啊！好舊㗎喎，冇得舊嘅啦，好舊㗎喎。280萬。右邊係鹿景路咯，3房2廳，280萬差唔多啦。點解咧？對面嗰個小學係唔錯嘅。嗱，呢個，但係就面積細啲咯。環市中路小學可能係咁啦嚇。又或者附近嘅淘金小學啦嚇，即係華僑愛國語學校啊。成棟收翻，準備加租。一方系列園區啊。哦。有搞過啊，趕走晒商戶咯。哦。我心諗咩位置未至於。係啦，唔至於噶嘛，佢淨係送外賣都好㗎。因為咧有咁多年啦。佢譬如簽咗合同啊，簽好耐㗎人哋。哦，即係當年就簽咗好耐。係啊，同埋啲租金比較平。咁你一合約夠嘅，咁啊梗係拚你走㗎啦，因為加租你接受咯。係啊，加到一個你接受唔到嘅咁，你就走啦。你唔好話北京路嗰個叫咩宮喎？嗰個好出名㗎，嗰個食姐煲。唔係。嗰個。我哋未去過嗰個。嗰個。都係加租加到佢走啦。加租咯，加租走咯，粵菜嗰度。好啦，開始同大家講下附近酒店價格。第一個咧就係我面前呢個叫亞洲國際大酒店啊，個附近咧我認為佢性價比係比較高嘅呢個啦。
489蚊。曾經有一年疫情之前，阿媽生日都喺上邊食過晚飯嘅。唔係啊，你而家上去環境幾好㗎，旋轉西餐廳又有中菜喺樓下，好出名㗎呢個都。咁啊，點解話性價比高咧？咁梗係平過花園酒店啦。再往前行少少，就係前少少，大家睇唔睇到有個燈箱嗰度咧？嗰度咧其實就叫63層。63層咧就係廣州中心皇冠假日酒店啊，就係呢個價錢啦。咁啊貴㗎嚇，嗱726蚊今晚啊！係啊，唔平㗎，唔平㗎。我講緊呢個成棟要人走喎，哦業主收翻，業主收翻。同埋我哋平時嗰個茶點天又冇咗。係啊，因為冇理由呢啲做唔落㗎嘛，係咪先？新月新都冇埋啊。係啊。酒店啊好旺場㗎嘛，你有福點會冇錢得㗎？係咪？嗰間咁嘅七仔日日喺度。不單如此啊，連星巴克都走埋啦。我心諗。佢業主收翻，業主收翻。可能拆咗佢起過啦，做酒店啦，可能我估嘅咋。面亞洲國際大酒店嘅好處係咩咧？你馬路都唔使過，往前行少少見唔到紅色嗰塊牌嗰度啊！佢哋冇理嗰塊牌寫啲咩字啊？嗰度咧又有盒馬先生啦，又有電影院啦，好多嘢食，好多嘢玩嘅大商場啦。去先頭嗰度食新疆菜誒，再近啲啦。於63層咧，我覺得個性價比係低啲啦。我睇你係咩客人啦嚇，真係翻去公司睇數嘅咁冇問題。但係如果遊客嘅話，我就不是太推薦。都使到700幾，點解唔住花園啫？花園酒店喎，除咗白天鵝廣州都算最好啦吧嚇。花園酒店都係790幾啫嘛，係咪？咁我點解要住63層？又係7字頭，點解唔住花園酒店咧？係咪先？799有早餐就1000。咁當然啦，1000咧都貴嘅。咁再往前咧，繼續有啊嚇。往前咧就先頭口快快講錯嘅白雲賓館。嗱，白雲賓館有咩好處咧？如果各位香港觀眾啊，嗰度咧直接有巴士站，應該係中旅巴士嚟嘅。咁啊，行你都唔使行噶。價格方面咧，性價比係高啊，500幾蚊。白雲賓館啊，大家記住，係今晚記住，通常今晚都係特別貴噶嘛，買得嘅話。都係500蚊咧，就係我先頭所講個商場，佢叫中環廣場。以前係吉之島嚟嘅。係啊，以前都有吉之島，而家就變咗有盒馬先生。吉之島冇咗，激死！就變咗盒馬先生。係啊。咁裏邊都有好多餐廳嘅，嗰啲辣菜啊、剩啊嗰啲啦。走去嗰度買嗰啲壽司。係啊，平價壽司而家冇。係啊，打折㗎嘛。可惜邊咧就係63層咯，就係先頭講話性價比稍低。上面有間飲茶幾好嘅。係飲茶幾好嘅，叫做喜愛軒。喜愛軒啊！啊，同埋咧，以前有好多領事館都喺度嘅，不過而家就搬咗去珠江新城度。嚟到呢度就係花園酒店。咁咧有個好處係咩咧？佢都係有巴士翻香港嘅。咁一上巴士你就可以翻香港。有個少少唔好嘅地方係咩咧？佢就下邊收緊路，所以咧我推薦咧就大家如果附近住酒店咧，又想上少少檔次嘅咧，出行前少少白雲賓館。係啦，地鐵未收好之前咧，都要諗一諗先。要諗一諗咯。咁另外仲有呢度有間好出名嘅西餐店。哇！呢個勁啊！世界聞名嘅喎，呢啲咁嘅地方好似話世界聞名添啊！佢叫芒果嚇。唔係啊，隔離嗰間啊。呢兩間都係㗎啦，一齊嘅。呢度係飲酒嘅，隔離食麵包。即係連鎖嘅。冇錯，我未開始飲，但係呢邊就開始多人。餐廳嚟嘅，食麵包嘅，食呢啲咯。哇！食麵包啊！係啊，嗱呢啲咯。好似啊喺先頭見到嗰啲啊，唔係喎，嗰啲係新疆同土耳其點都有啲區別嘅，肯定有區別啦，就係呢啲咯，點都有區別嘅咩？仲有呢度嗱有咖啡店啦，裏邊咧就係白雲賓館啦。係啦，如果你而家因為嗰個地鐵未整好，你又可以住呢度。可以住呢度就冇咁多擾攘啊，最方便啊，有巴士翻香港。係啊，你又有巴士。另外咧，據說嗰個印度餐廳咧喺廣州又係好出名嘅，不過即係我哋未食過，唔敢講咁多嘅嘢嚇。
最後俾埋一個推薦大家就係咧全季酒店，行前少少冇咁方便，就冇咁方便啦嗰度，但係咧價錢就平啦，500蚊，今晚住呢度700幾，咁啊呢度啦，橫掂都係。如果開車啊各種咧，係呢度打的士都易啲啦，係嘛？呢度咧係星級酒店，全季咧唔係唔好。嗰個叫連鎖。係啦，連鎖式嘅比較高端嘅酒店，點解我哋咁急走呢？話落雨啦，開始快翻屋企啦嚇！我哋喺度穿過去翻屋企好快嘅。觀眾下集見啦，拜拜！落雨啦，聽日拍唔拍攝到都未知，拍攝唔到揾個商場行下算，聽日先算，拜拜。